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留聲機投資者買樓六大法則第4集。今集會同大家分享買豪宅賺錢嘅秘訣。咁買豪宅點樣先至最容易賺到錢呢？就係喺淡市嘅時候買全區質素最高嘅單位啦。買樓賺錢，淡市買樓就必然。咁點解要買最靚嘅單位呢？原因就係呢啲豪宅講緊幾千萬，甚至係幾億一個單位，喺淡市嗰陣，本身有能力買嘅買家已經唔多，咁全區最貴嘅單位就更加少人會考慮。如果業主急要用錢要放盤，唔肯大減價都幾難賣啊，所以好多時買家都買到平嘢。不過如果去到牛市嗰陣，個個都大把錢爭住買樓保值，而呢啲優質嘅豪宅單位係身份嘅象徵，就會變得更加多人爭。只要一有放盤，個個豪宅都爭住搶，所以好容易能夠用超高價賣樓賺大錢啦。咁好多時投資者嘅策略就會喺跌市嗰陣留住啲錢，保留實力，同時 keep 住留意豪宅市場。當留意到邊個富豪輸身家要賣樓，或者邊個單位嘅業主搞唔掂要蝕錢賣樓，咁投資者就會鋤價入市，慢慢收租，等到樓市最高峰嗰時高價賣樓啦。聽落好容易，不過提醒大家，如果想買豪宅賺錢，通常賺嘅係一買一賣嘅差價，所以期間嘅租金回報率都會低啲。同埋淡市買咗單位之後，可能要等幾年，去到牛市高峰期出貨。如果大家想幾個月就極速賺錢，就要用其他投資工具啦。講咗咁耐，如果大家覺得學到嘢，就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咁你哋之後就可以即時收到我哋嘅新片。同埋，如果你本身唔係好多錢，買唔起豪宅，咁就最好撳入去右手邊嘅連結，睇下其他門檻較低嘅買樓投資方法啦。